好，弟兄姊妹平安。咁咧，咁樣啦，大家都係係啦。呢個禮拜應該係一個外遊嘅高峰期嚟嘅喎，係嘛？FL Friday 嘅 Long Weekend 係咪啊？應該好係啦。你屋企附近，如果你見到你啲隔離左右咧，係會有陣時有啲旅行車啊，嗰啲咩快艇啊嗰啲咧。應該周圍都見到啲人拖住架快艇，突然拖住啲嘢咧喺條街度就出發㗎啦。咁所以咧，為大家感恩啦，大家嚟到教會嘅當中，今日咧係捨己嘅愛啊！咁喺呢個嘅學校假期裏邊咧，咁我都係上個禮拜啦，有一個我少少俾大家一個學校假期裏邊又唔可以叫傳統，一個少少嘅習慣咧，就係咧為咗鼓勵大家同大人細路一齊咧，有啲小朋友入邊細路好少。好少小朋友咁，但係咧鼓勵大家留心聽到咧，咁所以有一個嘅措施，上個禮拜係做咗鼓勵大家留心聽到措施係咩啊？係啦，就係有少少嘅小禮物。崇拜之後，唔係講道之後咧，會有3條簡單嘅問題，好簡單嘅。但係咧，若然咧係喺正道嘅時候咧，真係唔小心瞌冇眼瞓咧，就未必去識得嘅問題。但係其實都唔係好難嘅，咁今日都會預備，咁啊都係希望我哋大人小朋友啦，鼓勵大家都可以喺當中有啲趣味嘅方法嚟到去留心，同埋咧係嗰個小禮物，你係啦，大人都可以答嘅。不過你要咗上手，你覺得唔啱用咧，你可以轉贈俾你認識嘅任何嘅小朋友啦。或者你覺得好啱用都得嘅，可能你其實好中意一啲零食糖果，但係你唔好意思同其他人講啊嘛，咁你攞咗就可以自己食啦。你知啦，係可能有啲人係唔係幾好意思，哎呀，真係好似食糖唔係幾啱，但係有陣時你都想攞噶嘛。捨己嘅愛呢個咧係已經係嚟到我哋照亮紛亂世界4個嘅題目裏邊咧，最後嘅一個鼓勵大家有嘅係堅定溫柔啦。我哋好多嘢應該咧有自己嘅立場，或者基督教我哋信仰裏邊應該有啲聖經俾我哋要堅持嘅價值觀立場。點樣同人講啊？要學習嘅，唔係啦，好似蟹咁樣咧，喺社會橫行咁樣去周圍要人哋聽我哋講嘢。我相信咧，聖經讓我哋學習嘅係堅定嘅，因為神嘅教導喺我哋裏邊係堅定。溫柔係有需要，用我哋聖經所帶俾我哋要學習嘅溫柔，承載住我哋堅定啦。忍耐盼望有啲嘢係需要去等嘅，唔係即刻就會發生，甚至乎咧可能等好耐都未必會發生。但係咧，忍耐嘅盼望，上帝有佢嘅時間。要舒服和啦，真係有裂痕嘅時候咧，呢個總係神嘅心意，呢個總係基督嚟到呢個世界嘅原因，佢就係我哋嘅和平啊！上次嘅經文，然之後咧又話咧佢係啦，我哋都想殺死啲曱甴嘅，或者最近咧蚊蟲多咗啦，應該屋企多咗啲嘢飛嚟飛去，你想殺咗啲嘢嘅動機嘅諗法，應該最近係多咗嘅，因為啲蚊蟲係多咗啊嘛。耶穌都殺咗一樣嘢嘅，上次講到殺咗啲咩啊？滅了啦，或者聖經講滅了咩啊？冤仇係啦，耶穌嚟到係啦，我哋想殺咗啲蟲嘅時候，耶穌想殺咗冤仇呢樣嘢，佢係嚟到做呢一樣嘢要復和。今日咧捨己嘅愛啦。如果咧問一個問題，哇！我哋信耶穌咁耐，我哋所相信嘅基督教，我哋所相信嘅呢個價值觀，有邊一個嘅部分係最值得我哋去欣賞，最值得我哋好想去講出嚟流傳喺呢個世界，或者就算係未信嘅人睇呢個信仰，如果有啲價值觀都覺得好值得去尊重，邊一樣嘢係最應該更多嘅傳開，更多嘅讓人知道，更多嘅流傳喺世上呢？我相信都冇乜第二啦，已經即係如果應該都係第一啦，就係一個捨己犧牲嘅一份嘅愛嘅呢一樣嘅愛。世間嘅愛都好多嘅，不過咧，我哋嘅信仰應該好清楚講，呢樣嘅係犧牲捨己嘅愛。我都相信呢樣嘅價值觀咧，唔單止係信徒群體啦，甚至未信嘅人，如果佢覺得對基督教有好感，覺得佢對基督教都係一個唔錯嘅宗教，大抵佢可能都會話咧，基督教講緊嘅係捨己犧牲嘅愛係呢樣嘢都幾值得喺世界上面繼續去流傳。咁當然呢樣亦都係我相信係保羅最重視嘅基督教嘅價值觀啦，我哋一齊讀呢個嘅經文啦。如今常存的有信、有望、有愛，
這三樣其中最大的是愛。係啦，哥林多前書13章13節就係13章嘅最後一節，講俾我哋聽究竟為乜嘅呢？即係我哋係信愛堂，咁所以呢，如今常傳嘅有信望愛，最大嗰樣係愛。講完之後，究竟有講俾我知為乜嘢呢？因為呢個已經係13章最後嗰一節啦。其實呢，只要你輕輕睇埋第14章頭嗰一句呢，咁你就應該明白保羅想講乜嘢。不過唔知點解佢係嗰個變咗13章14章咧，因為14章第一節頭6個字就係你們要追求愛，咁你打開就知㗎啦。其中最大嘅就係愛，然之後保羅喺14章一開頭就係你們要追求愛，我哋要追求愛。咁當然係諗緊嗰樣愛，保羅好清晰啦，一定係從耶穌基督而嚟，係我哋所喺聖經裏面睇到嘅嗰一種嘅愛，或者係阿加皮。13章裏邊愛嘅篇章裏邊呢，愛嘅每一次出現嘅字呢，都係即係阿加皮啦呢個字啦，大家都應該熟悉，係一種神聖嘅愛，或者係神嘅愛，係講緊嗰一樣愛，係唔係立亂咁套入去嗱？男女之間嘅愛咩嘅愛？佢係好清楚嘅，講緊嘅嗰樣係神聖嘅，從神而嚟嘅一份愛。我哋作為一個信徒呢，或者我哋嘅生活裏邊，我哋喺幾時會感受得到呢份嘅愛呢？我相信呢係好多人都會答，當然係耶穌基督啦，係嘛？我哋從幾時會感受到呢一份愛？當然係首先係從耶穌基督所做嘅一切佢身上，我哋感受到呢一份愛啦。除此之外呢，你仲會幾時係感受到有捨己犧牲嘅愛係你係感受到嘅呢？大家好多人都係會答，可能係親人啦，係咪啊？父母啦、親人之間啦，你喺佢哋嘅身上，或者自己係去成為咗即係可以係有兒孫啊仔女嘅時候，感受到呢係愛捨己犧牲嗰種嘅重要性，可能係喺個親人嘅關係裏邊。我都相信呢係人嘅成長係咁樣嘅，喺好多人呢係可能喺成為父母或者係有機會去照顧其他人嘅時候呢，先至會明白嗰種真正嘅愛係不求回報啦，淨係想去成全啦，係要包括一個犧牲捨己嘅部分啦。我哋愛好得意嘅，即係所以我哋需要有弟兄姊妹，需要肢體啦。因為呢，我哋講緊神聖嘅愛係一個人呢好難實踐，好多時候我哋體會到總係呢有我哋身邊有需要呢係去當中去照顧幫助，教會裏邊呢嚟嘅新朋友又好，我哋屋企裏邊嘅孩童或者係兒孫都好，當有嗰個需要你去愛嘅人出現嘅時候，係好多時候人都喺嗰啲階段裏邊呢學習或者慢慢學識點樣去流露犧牲捨己嘅愛。不過當然更多嘅時候呢，好多人講完之後都會覺得，哇！呢一種嘅愛，呢一份嘅愛係好難啊！人要學習犧牲捨己嘅愛。人當然係會有好多嘅諗法，為自己㗎啦。犧牲捨己本身好似係好難去學習嘅一樣嘢。呢個好動人嘅經文嚟嘅，今日嘅片段裏邊，哥林多前書13章，我哋咧會叫佢做咧愛嘅篇章，係咪啊？呢個愛嘅篇章咧，好多時候喺啲乜嘢嘅場合嗰度會用㗎？你覺得咩啊？婚禮係。有冇人嘅婚禮裏邊，你真係用過哥林多前書13章係嚟做讀經或者係即係訓勉咁樣㗎？有冇啊？全部都唔係，咁唔係好常用啫，都冇人用過。全部人嘅婚禮都冇用過哥林多前書13章啊！啲山盟海誓嘅時候唔係都要講下嘅咩？好常用喺婚禮嘅呢個，的確係常用嘅啊！仲有其他都常用嘅。我個婚禮有冇呢？我唔記得添，真係。係啦，我嘅婚禮裏邊呢，我係有讀過，即係我願男人無憤怒、無憎恨，舉起聖潔的手，隨處禱告嗰段經文嘅。但係哥林多前書13章我都真係唔記得有冇講過。好動人嘅經文嚟嘅，入邊最後一句啦，愛是永不止息。係啦，有冇人喺你即係唔知唔同年代啦？有冇人喺即係拍拖、結婚、求婚任何階段，或者到如今任何階段裏邊，曾經同配偶唱過《愛是永恆》呢首歌㗎？
都唔係呢個階段，唔係，我都唔係，其實我都唔係嘅。你知道《愛是永恆》係一首歌係嘛？係啦，張學友噶嘛，大家知道。我唔係好肯定。愛是永不止息啊！愛是永不止息啊！所以咧，我讀完呢個經文，我同大家一樣咧，就係覺得我都係一個好缺乏愛嘅人啊！愛是永不止息咧，但係咧，我有一個最大嘅問題咧，同呢個經文係好大嘅矛盾啊！因為我係好中意紫色嘅，大家冇發覺？紫色嘅，特登襯過㗎今日啊！紫色嘅，紫色嘅，係啦，啊呢個都係紫色，係啦。愛是永不止息，我哋好記得呢個經文，係啊，呢個算係笑話，但係基督教好多笑話，我覺得都好值得我哋去用呢啲嚟記住一啲嘅真理。愛是永不止息，好美麗嘅片段。但係你好美麗嘅片段，正正喺哥林多前書，佢嘅背景呢係我哋應該知道，其實唔係太美麗。正正係一個咁美麗嘅愛嘅篇章，點解保羅喺哥林多前書裏邊去講呢？咁當然係哥林多前書嘅背景，佢哋需要去學習嘅係呢一樣嘢，亦都係呢，佢哋有好多嘅問題。呢樣裏邊有一句説話係啦，又係識下啦。問題多多哥林多，你知道嗎？係啦。有本書係叫呢個名嘅喎，你又可以睇下，好多問題嘅問題多多哥林多。咁所以咧，保羅大力講愛嘅時候咧，更加係呢個哥林多嘅教會，佢哋有一個問題就係佢哋活唔出愛呢樣嘢喺佢哋嘅教會裏邊。我盼望我哋嘅教會係學習係活得出嘅，但係唔容易，因為保羅講個咁靚嘅篇章送俾佢哋，係因為正正係有呢個嘅問題喺佢哋裏邊。我哋有一個簡短嘅祈禱啊！叫上帝願呢，你嘅靈感同我哋去學習嗰份愛，愛係從你而嚟，係嗰份神聖嘅愛，唔係呢，我哋純粹我哋自己睇到周遭對一啲愛嘅想像，我哋係要得着嗰份從你而嚟嘅愛，我哋學習活出嚟嘅都係呢一份愛。感謝你帶領我哋，祈禱一代奉耶穌基督聖名祈求，阿門。所以咧喺呢一個嘅哥林多前書嘅經文裏邊咧，我特別咧係用多一句，因為咧特將有一個好大嘅片段咧，去講到呢一個嘅教會裏邊佢哋面對緊嘅事情，點解之後要咁多地方講愛呢？咁當然係好大嘅問題出現啦。喺哥林多前書6章第7到第8節，我讀啦：你們彼此告狀，這已經是你們的大錯了。為什麼不情願受欺呢？為什麼不情願吃虧呢？你們倒是欺壓人、虧負人，況且所欺壓、所虧負的，就是弟兄。哥林多係一個咩地方呢？哥林多當然係一個好近雅典、一個希臘嘅城市啦。喺呢一個嘅地方裏邊呢，係商業係極度繁華。佢有一條呢係當中有港口啦、海邊啦，一定係，亦都係有即係重要嘅運河啦。好繁華嘅一個地中海商業嘅大城市，好多嘅人口喺當中。當時嘅社會亦都係好多嘅即係各個地方嚟嘅人口聚集啦。本身有希臘人啦、羅馬人啦、猶太人可能會去到嗰度啦。猶太人可能都係少數啫，因為有更多嘅嚟自東西方或者東方好多地方去嘅移民又好，做生意嘅人又好。好多人都喺呢一個嘅商業嘅地方去聚集。當時唔知有冇移民政策啦，不過呢，通商應該係發達嘅。每個群體呢都有佢自己嘅諗法啦、文化啦或者訴求啦。喺呢個城市裏邊呢，係好多嘅即係爭競啦，好多嘅地位嘅高低啦，因為好商業嘅地方啦，好多嘅計算，好多嘅利益喺裏邊啦。而呢個地方裏邊呢，可以用今日講法，嗰種嘅民事訴訟係相當常見啦，或者都係可能係羅馬社會做得好嘅地方啦。因為羅馬嘅法治制度本身係做得好，咁所以呢，佢可以有比較清晰嘅制度去嚟到去即係呢個告嗰個，或者互相去提告嚟到保衞自己嘅權益。咁所以呢，佢哋之間可以叫做民事訴訟呢，係相當多、相當常見。咁某程度上應該睇為一種先進嘅，即係以一個嘅古代社會嚟講，係嘛？即係佢可以透過啲制度去解決公義嘅事情。不過當然啦，又會出現嘅情況就係好多富有嘅人呢，因為幾公義嘅制度都好，
到今天都係啦，即係要運行喺呢個制度裏邊，都需要有你嘅資源、門路、方法、人脈，你先至運行得好噶嘛。咁所以呢，富有嘅人亦都常常都會用法律嚟到壓制、欺壓嗰啲弱勢嘅人啦。而呢個城市亦都係一個好習慣，只要有嗰個資源，只要有嗰個錢，佢就咧能夠爭取維護佢自己應該有嘅權益，唔會受人嘅欺負。但係咧，就當然就係用嗰個制度嚟去幫佢自己。哥林多嘅信徒都係會喺哥林多嘅城市啦，佢哋當然係明白知道呢一切啦。咁所以保羅去講嘅時候，當然呢啲嘅情況喺教會裏邊彼此之間都會發生。不過嗰樣嘢又唔係佢哋製造出嚟嘅，因為係整個城市都係咁樣，或者可以話咧，佢哋就將社會上面嘅習慣啦、社會上面嘅做法咧，一架車咁樣咧，車入教會裏邊，都係咁樣去諗呢一個嘅事情。甚或乎咧，可能喺佢哋腦海裏邊覺得咁樣都係一種伸張正義、伸張公義嘅諗法。係嘛？即係有不妥嘅事情，彼此去提交一個即係應該相對中立嘅地方，做一個好嘅判斷。理論上都係一個爭取公義嘅事情，係咪？係嘛？即係嗌交又好，去到法庭告人又好，咁你梗係覺得自己啱，你先至會告人㗎啦。保羅咧問咗一個咧幾奇怪嘅問題啊！個奇怪嘅問題就係你哋點解唔情願受欺吃虧咧？吃虧個字咧係即係本身嘅意思就係被剝奪啦，俾人攞走一啲嘢啦。點解你哋唔情願被欺負、被欺騙，甚至乎唔情願自己嚟到去被攞走一啲嘢？其實幾奇怪嘅問題嚟嘅喎，即係一個主持公義嘅角度係唔應該咁樣諗噶嘛。即係主持公義嘅角度，佢俾人攞走一啲嘢咧，佢梗係要。即係一個好嘅制度，點都要幫佢拎得翻嚟，佢點要攞得翻嚟，保衞得到自己，咁先係噶嘛？你呢個問題咧，你唔知其實你慢慢睇，你覺得幾奇怪嘅問題嚟嘅。點解唔情願啊？咁唔公道啊嘛！即係其實要答都相當之容易啊，係咪？咁唔公道啊嘛，唔公義啊嘛，唔公平啊嘛，咁去爭取咯。咁我自己，我又唔係使你錢，我用我自己牛包啲錢，我去打官司又好，我去請律師又好。點解唔得啊？係嘛？個社會制度可以，整體習慣文化又可以，我又唔係使你錢，我係自己啲錢，我又真係喺一啲事情上，我覺得自己被欺負，咁我咪去做嗰樣嘢咯。有啲乜嘢係唔得嘅呢？不過當然啦，我哋睇到應該係實際上都幾多人世間、人際間嘅紛爭係正係由於。人人咧都好想做盡一切嘅事情去爭取幫到自己，證明咧佢自己係公義，而慢慢咧會變得佢睇唔到眼前呢一個喺佢對面立場對面，漸漸變得唔係咁可愛嘅一個人，慢慢睇唔到咧嗰個人都係神所愛嘅一個對象。特別係當呢個事情喺教會裏邊嘅群體裏邊都去發生嘅時候，佢哋覺得可能係好合理嘅。我哋就係要爭取自己應該有嘅嘢啦，一啲個唔妥於我嘅事情應該就開聲啦。理得佢係邊一個啊？或者保羅應該冇否定過有啲嘅事情紛爭係應該係喺教會裏邊去解決，應該要解決。佢提出一啲方法，你睇埋第6章之後就知。佢提出一啲方法喺教會裏邊嘅群體應該學習去解決裏邊嘅紛爭。不過好多時佢哋諗到用嘅就係社會嘅方法，總之咧就係用自己資源就去告嗰個人咯。不過到最後應該要問一個問題，就係反而睇唔到嗰個佢想去告嘅對象都係嗰個神所愛嘅對象。反而佢哋焦點就係要解決嗰個問題，冇諗過當中應該有嘅關係。而實際上打交又好，爭嘢又好，公義嘅事情又好，有陣時咧，我哋都可以問下自己嘅，即係我哋同人有任何爭執啊、爭任何嘢或者各樣嘅嘢，覺得需要辯明嘅時候，我哋總係覺得我哋尋求緊公義㗎嘛。
我哋總係覺得我哋應該去尋求嘅時候，我哋就係尋找緊公義㗎啦。我哋係咪真係尋求緊公義呢？嗰啲過程，定係為啖氣嘅呢？定係咧為啖嗰個落唔到台嗰一啖氣，一定要爭取到底嘅呢？咁就要自己先至答到自己嘅問題。保羅喺其他嘅片段亦都冇反對過，即係可以用社會上面政治或者係法律嘅制度嚟到去幫助解決一啲嘅問題。保羅冇反對過，即係在上位者都有一定嘅權柄，都要需要順服。其實咧都可以去解決一啲嘅問題。不過我相信保羅想提出嘅係咧，係佢哋冇睇到喺弟兄姊妹之間，或者咧再深一個問題，弟兄姊妹都係其中一層啫。神想我哋去愛啲乜嘢嘅人，然之後咧好多人仍然留喺嗰啖，為咗爭一啖氣。然之後咧又好似咧係細路仔爭嘢，或者咧係有陣時大家係淘寶買嘢嘅原理一樣，爭完啦，爭咗啦。爭到翻嚟嗰樣嘢，最後有冇用嘅？通常，或者你淘寶買完一堆嘢之後，翻嚟嗰啲嘢最後有冇用嘅？係通常嗰個心態就係嗰一下㗎啦。你發泄都係嗰一下，你淘寶買嘢又係嗰一下。你撳完之後爭翻嚟嗰嚿嘢，同你買咗翻嚟嗰堆嘢，係多數都係直接入倉嘅。如果你諗清楚，不過係會想發泄咗嗰一個嘅地方，然之後我哋以為嗰就係嗰陣時做一樣好啱嘅事情。咁就係當中嘅問題。咁當然到今天嚟講，要應用呢啲經文嘅時候呢，第6章之後都有提到係嘛？點解你唔喺教會裏邊嚟到去審判，要將教會嘅事情擺喺出邊嚟到去讓公眾嚟到去審判呢？都有佢嘅規限嘅，因為本身真係想講緊彼此好似民事訴訟互相告嗰種嘅情況啦。係，但係今日如果係任何教會裏邊有任何嘅即係關於刑事嘅糾紛，甚至乎好多教會裏邊咧有好多關於即係性罪行咁樣，咁樣咧我當然係好正常，一定係會支持，係需要讓到係即係啦報警啦，或者係讓到真係有一個嘅法律嘅程序係可以幫助佢面對啦。咁所以咧呢個嘅經文咧都係互相之間彼此告狀，互相之間敵對嗰啲嘅情況。個個都係想公義嘅，不過就個個都想公義站喺佢嗰邊，又想公義咧去罰佢嘅敵人。然之後保羅咧再喺後啲嘅片段就講到愛係一個點樣嘅事情。咁寶貴嘅經文，我哋一齊讀出嚟啊！愛是恒久忍耐，又有恩慈；愛是不嫉妒，愛是不自誇，不張狂，不做害羞的事，不求自己的益處，不輕易發怒，不計算人的惡，不喜歡不義，只喜歡真理。凡事包容，凡事相信，凡事盼望，凡事忍耐，愛是永不止息。係咪一個好靚嘅經文啊？愛是恒久忍耐，又有恩慈啊！忍耐係由包住個頭尾嘅喎，你睇得好清楚。愛是恒久忍耐，又有恩慈，最後係凡事忍耐。最後一個最後嘅總結就係愛是永不止息，係嘛？用喺婚禮上面就非常之正啦。如果係嘅話，不過大家都冇用到。咁啊都係，但係我覺得呢個經文咧讀起上嚟咧又幾得意嘅。佢唔係描述咧愛係一啲好靚嘅事情，或者我哋要做好多嘅事情。實際上你數下啲字眼咧，應該係大約係有一半一半左右嘅，叫你唔好做嘅同埋要你要去做嘅嘢。一開始愛是恒久忍耐，哇幾得意話，即係要忍喎。咁啊都可以問下，特別當中大家都有好多嘅已婚嘅人士啦。如果愛最重要係恒久忍耐咧，都幾得意喎。我哋又好想得着愛，有冇人咧係你係好有聖經真理咁樣？你係因為咗你想學習恒久忍耐嚟到去結婚嘅？我要結婚係因為我想學習恒久忍耐。
你話真係有個咁樣嘅祈禱㗎，主啊，我想咧學下點樣去忍一個人啊，求你咧賜俾一個合適嘅人啦。有冇曾經咁樣祈過禱啊？聖經話愛是恒久忍耐喎。係有你唔敢舉手啊，靜靜雞有人想舉嘅，或者你祈嗰度，哎呀，真係感恩啊！神咧真係賜咗俾我一個咧，我需要去恒久忍耐嘅人啊。咁所以咧，我真係可以實踐到呢一個嘅經文啊。如果我賜俾我嘅人咧係唔需要我恒久忍耐，咁我咪用唔到呢個經文咯。好特別嘅描述嚟㗎。但我諗咧，保羅咧係又唔使太擔心嘅。保羅咧係應該冇反對過我哋追求嘅內在美又好，外在美又好嗰啲嘅嘢啦。人嘅內在美、外在美，我哋愛嘅一定係諗呢啲條件嘅咧，就揀一個愛嘅人。我諗咧，保羅大抵係冇反對嘅，因為咧嗰啲事情咧，我哋應該天生咧自己就會去爭取㗎啦。即係你一定係睇咗外在美，如果更感恩，你睇埋內在美就更好啦。不過咧，我相信咧，佢嘅最重要愛嘅篇章咧，唔係講晒所有擇偶條件，而係咧應該係講緊一啲，亦都唔止擇偶條件啦，因為佢講緊都唔係嗰種嘅男女嘅愛，係應該弟兄姊妹或者係我哋能夠實踐嘅愛，應該都有呢一啲嘅背後嘅價值。不過佢講嘅正正咧，我哋好容易忽略嗰啲愛嘅另一面啊，係嘛？你應該咁樣呢個角度去睇。愛嘅篇章講緊呢係愛好多時候會被忽略嘅另一面，就係愛嗰種嘅操練，愛嗰種嘅寶貴，其實應該係用喺嗰啲唔能夠回報你嘅人嘅身上。點解你要忍呢？長久恒久忍耐呢？如果你愛佢幾多，佢完全地可以按着你嘅心意給翻幾多愛你，完全滿足翻你所有愛嘅期望。其實冇嘢好忍嘅喎，基本上，你冇嘢好忍嘅喎，即係你對任何一個人都係啦。同事又好，朋友又好，如果你付出嘅愛，你嗰啲人咧，任何人身上嗰啲嘢都係你付出幾多，佢都能夠俾翻足夠嘅回應你，足夠嘅愛俾你，令到你感受到你被愛。其實你係好感恩嘅呢件事應該，同埋你冇嘢好忍嘅應該。但愛係恒久忍耐，因為基督教愛本身嗰種操練同寶貴嘅意義係要用喺嗰啲唔能夠回報你嘅人喺身上。特別愛嘅源頭係耶穌基督啦，我哋相信保羅都係好清楚顯明，如果要明白神嘅愛，必然喺耶穌基督，係唯有耶穌基督喺我哋仲還作罪人嘅時候，為我哋死，神的愛就在此向我們顯明了。咁所以保羅所講愛係從神而嚟，而神嘅愛嘅本質就係嗰個咧係蝕本生意嚟嘅應該。今日咧，如果你揾到個好合適嘅對象，你都會愛你，或者你深深地覺得，哇！真係佢愛我比我愛佢多得更多啦，我係為你感恩嘅。我希望你係咁覺得嘅，係噶嘛？要岌頭喎，大家，因為咧你岌頭你背後有一見到喎，你快啲岌頭啊！係啦，你係深深覺得你佢愛你比你愛佢更多嘅，你就岌頭啦。咁樣你應該全部都岌頭啦。因為如果你唔岌頭，你大鑊啦！你今晚。不過數翻去。神數翻耶穌基督，數翻去神嘅愛，愛係一個蝕本生意嚟㗎，應該賺唔翻嘅，係嘛？你想公平嘅話，你本身你唔應該去愛嘅。耶穌基督都唔應該去愛嘅，即係其實佢有咩賺得翻？而愛呢，唯一能夠得着嘅應該係，唯一愛能夠得着嗰種嘅公義，唯一得着能夠得着嘅公義，應該係神嘅肯定同埋神俾你親自嘅讚賞。特別係可能係記得有啲經文啊，神話咧，你係嗰個又良善又忠心嘅僕人，嗰啲嘅應該係回報就比較喺心裏邊就滿足到我哋。所以主耶穌咧係咁樣去教導，去實踐一啲嘅愛嘅精神。你擺設午飯或晚飯，不要請你的朋友、弟兄、親屬和富足的鄰舍，恐怕他們也請你，你就得了報答。得你報答有乜問題啊？都唔係罪又唔係錯嘅，即係有陣時你請佢食飯，佢又請翻你，都係一件好事。不過主耶穌係話，如果你淨係做喺嗰啲嘅層面，其實係領受唔到乜嘢係愛。因為嗰啲人係有能力，佢好，唔係話嗰啲人唔好，因為佢係當然呢個社交層面可能互相嘅禮貌啦。
但係即或係佢能夠回報到俾你，因為佢都好好，佢都係好心咁被愛，你又得着幫助，成件事都好好。即或係咁都好啦，其實都未真正明白愛嘅意義，而係真係去到一啲嘅地方、一啲嘅位，你係從嗰個人得唔着報答，而你仍然去愛，你嗰份嘅報答你就會係啦，就係從天而嚟，就係從天而嚟，有從神俾你嘅報答。所以愛嘅筵席，如果係一個真正愛嘅筵席，最寶貴係你請嗰個回報唔到俾你嘅人。有啲人係唔可愛嘅噃，有啲人係好自私，有啲人係好利己，有啲人係好斤斤計較，有啲人係好長期佢都改變唔到佢嘅脾氣嘅。我哋自己都可能係啦，唔好成日話人，自己都係。有啲人係好容易喺好多説話裏邊幾句咧，就令到人好暴躁嘅，好容易。唔知點解你會唔會發覺啦？某啲人咧，其實你同佢都冇乜點嘅，有應該幾好，應該都冇乜特別啦，又唔係都 OK 啊。但係咧，唔知點解同佢講幾句説話咧，硬係好容易激起你哋好多暴躁或者好激動咁樣去表達嘅要。保羅啦，邀請人咧係去經歷愛，去付出愛，去體會愛是恒久忍耐。我相信唔係淨係要人去諗下自己嘅愛會唔會用盡。哇！忍到幾時啊？忍無可忍就無需再忍，唔知以前邊套戲咁講。而係你去相信神嘅愛冇窮盡，因為咧愛嘅篇章哥林多前書13章嗰段每一個嘅愛嘅字都係阿加庇。盼望唔係喺人嘅身上，我哋嘅愛係有限，但係嗰個要體會嘅係從神而嚟嘅愛沒有窮盡。嗰一切愛是恒久忍耐，又有恩慈，直至到去愛是永不止息，喺耶穌身上帶咗俾我哋，我哋會體會得到。唔係要我哋係咁樣去做呢啲嘅行為，我哋係首先去體會得到神嘅愛就係咁樣，唔會消失。我哋就為咗神去愛，我哋一齊讀呢一個啦，非常之好嘅結尾啊！呢個經文。凡事包容，凡事相信，凡事盼望，凡事忍耐，愛是永不止息。係啦，喺神嘅愛，又睇到當我哋做喺嗰個不能夠回報喺我哋身上嘅人嚟到仍然去愛嘅時候，我哋嘅回報，我哋嘅獎賞總係從天而嚟，就能夠凡事包容，凡事相信，凡事盼望，凡事忍耐，愛是永不止息，係應該我哋可以學習活出嚟嘅愛。喺教會裏邊咧，幾時我哋能夠體會、體驗得到咁樣能夠去活出嚟嘅愛，或者嗰種嘅愛係唔計較自己嘅損失，為到對方，為咗不能夠回報你，或者冇諗過回唔回報，嚟到去多走一步。我常常咧形容用多走一步嚟到形容一種基督教嘅愛。冇得計算，但係咧，你會為咗去愛嚟到係多行一步。每個人都多行一步嘅時候咧，整個教會就多行咗好多步噶啦。但係教會裏邊幾時能夠體會得到咧？我自己深深覺得好多時候，有一啲嘅一齊要去合作，一齊咧去面對，一齊去迎戰嘅大嘅事情出現嘅時候咧，係特別能夠體會到弟兄姊妹當中流露緊嘅係愛嘅教導。琴日咧有呢個嘅 Mission Journey 啦。好多人喺當中都有參與嘅，好唔容易，我哋都係好感恩。尋日就有美好嘅天氣，三灣教會兩個機構亦都有差會嘅幫助。然之後咧，200人左右嘅人數，車輪轉咁喺度行嚟行去，行到呢度又行去嗰邊，行到嗰邊又行翻過嚟。係啦，跟住咧我中間咧仲過馬路嘅時候咧，就仲俾人話我係即係不依正途咁過馬路。因為我係慣咗不依正途咁講，我係唔啱嘅。我係反面例子，大家千祈唔好學我。我係喺台上面，我係積極，永遠都係呼籲大家係要紅綠燈過馬路，行到去嗰度紅綠燈過馬路。邊個你中間咁樣個個咧？我係承認呢個係唔好嘅行為嚟嘅。我尋日做咗呢個唔好嘅行為咧，所以我係即刻俾人話。係啦，大家係應該按正途過馬路嘅。但係哇，好體會到啊，即係〜好多弟兄姊妹咧，特別喺教會裏邊咧，我都數到唔到我哋教會有幾多弟兄姊妹喺當中各個嘅崗位、各種嘅角色參與者、
幫助唔同嘅部分嚟到喺當中去參與。哇！你都見到咧係佢哋有其中一 part 咧著晒制服㗎。我真係都好想知佢哋啲制服邊度係咪買翻嚟㗎，定係點樣有？唔會無端端屋企有嗰幾件好似保安咁樣嘅衫㗎嘛？嗱，佢有幾件制服係一路着，我都好神奇啊！但我冇問到佢，唔知係咪佢買翻嚟定係本身係機構有啦。尋日咧我係即係阿 Ida 叫我8點鐘嚟開門啦，咁所以咧係我就8點鐘嚟開門啦。咁好感恩啦，即係8點鐘嚟開門咧，我就可以借頭借路，借啲意偷懶，唔煮少一日早餐啦。係啦，同我太太講 Ida 叫嘅，咁佢冇得講啦。哇！8點鐘咧就唔止我啊，已經有最記得啦。8點鐘嚟到嘅時候咧，即係啦，差會嘅係啦，後邊坐喺度牛牧師啦，已經喺度等咗幾個字啊。咁我都唔好意思啦，但係我係8點鐘就翻到嚟。都唔止啊！仲有啲弟兄已經係翻到嚟一齊準備咧去開嗰個嘅帳幕啦。然之後咧，即係喺開始之前好多早嘅時間已經好多人翻晒嚟，哇！切出咁轉，好體會到咧嗰種嘅基督嘅精兵啦。邊度有啲需要啊？邊度要搬啲乜嘢啊？就即係一堆人咁啊，匿埋去呢度啊，匿埋去嗰度，又互相咧嚟到去保位，好美好嘅景象咧。邊度好似咧，邊度要有人嘅時候咧，邊度咧就有回應嚟到出現。反而係咧，即係，反而我可能係我自己都覺得自己都其實又唔係好忙碌，咁啊都係喺第一個點啦，即係中間又講少少嘢啦，最後有傾少少debriefing 啦。弟兄姊妹咧，反而係我見到好多都係哇切出咁轉，好多幫完呢度又幫嗰度，跟住咧又做各樣嘅事情，冇人有任何嘅怨言，冇人會介意多行嗰一步，冇人會介意咧自己所做嘅嘢係比其他人多，所以佢就唔公平。首先你要計就冇得計啦，但係如果你個心喺嗰個要計嘅人咧，咁你就好煩惱啦。但係一齊經歷嘅時候咧就冇計嘅，唔會話咧，哇點解咧我要幫嘅嘢係多過佢㗎？佢好似冇乜幫咁多喎，冇人咁樣諗，係一齊去盡力做好一個事情。唔止 mission journey 嘅，好多時喺外展嘅嘢事情，對新朋友嘅事情，做一啲嘅一齊去努力喺合神心意嘅事情上面，一齊努力嘅時候，特別睇到弟兄姊妹有嗰種嘅愛嘅展現，我覺得係嘅。教會幾時最多弟兄姊妹能夠見到愛呢？係教會好多新朋友嚟到，大家去學習去關懷，特別學習去傳福音嘅時候。星期五嘅時候呢，係即係430小組呢，佢哋有一個嘅出去野餐啦。咁啊有個新朋友，有一個1歲大13個月嘅 BB 女出現咗啦。然之後呢，我個女同埋嗰兩個仔呢，平時係又唔係好搗蛋嘅，因為佢都唔可以咁講，佢哋好乖嘅。係啦，係好創意咁樣去嚟到去運作啫。咁但係咧有個 BB 女出現嘅時候咧，係啊，佢哋即刻變咗保姆咁樣啊，係咁咧又抱啦，輪住咁抱啦，個 BB 女都隻腳未落個地啦，落地唔夠5秒咧，下一個又要換上手抱佢啦。哎呀，又要抱啦，快啲啊，輪到我啦咁樣。然之後咧又餵嘢食嘅時候咧，係咁執啲嘢俾佢食啦。食唔食得㗎？唔好理啦，餵咗先啦，肚餓啊佢。係啊，即刻哇，好識照顧人。平時咧你知道。即係咩書包肯嘅，點會唔肯呢？書包忽然間書包太重啫，所以咧就麻麻地啦，中意咩書包啦。但係咧，哇喺1歲嘅 BB 女咧抱住喺手咧，幾耐都唔肯放落嚟啊！冇諗過冇計過孭緊嗰樣嘢幾重啊！咁所以其實好容易睇到嘅人咧，就係喺你要去照顧、付出，就能夠學習得到。信徒群體都係嘅。特別喺外展嘅裏邊，特別有新朋友一路嚟到教會嘅裏邊，一齊學習去關注、去服侍嘅裏邊，愛就特別多嘅展現。有一個咧係曾經啦，有一句説話你未必認同嘅，但係以前一個嘅都幾年長嘅牧者前輩咧同我講啦，如果間教會佢嘅體會啦嚇，如果間教會裏邊嘅弟兄姊妹唔係一齊經歷緊屬靈嘅爭戰，一齊咧嚟到去
搶救靈魂，一齊咧嚟到去服侍周遭有需要嘅人。如果一間教會裏面弟兄姊妹唔係一齊努力去做呢啲事情，或者教會好多讓到機會讓到弟兄姊妹一齊做呢啲事情嘅話，佢咧就話咧弟兄姊妹好多時候對付緊嘅就係弟兄姊妹本身。佢係咁講，所以咧佢話一間教會必須要努力嘅去做福音報導、愛子嘅工作，唔單止讓好多人嚟到去教會，因為如果唔係咁樣，好多時候佢見到嘅教會就係互相弟兄姊妹之間互相對付弟兄姊妹，未必認同嘅。不過咧呢個係即係老牧者嘅諗法啦。我明白咧，一次半次嘅事工又係容易啲火熱嘅，有時候因為我哋唔係咁多經歷啊嘛，一次咁樣咧，梗係全世界一齊好火熱啦。長期咧嘅相處難免都係又會有各樣嘅摩擦啦。偶爾咧都會聽到一啲弟兄姊妹可能係講下投訴下其他人嘅言行啦，可能咧好多嘢都可以嘅。有啲人咧可能係好多主導好多嘅發言啦，有啲咧覺得有啲人某啲位咧好難頂啊，或者好多人都覺得自己係好有道理啊。但我心願咧係每一次一齊服侍，一齊去外展或者係各樣嘅服侍裏邊，每一個經驗都去激勵我哋。呢一個咧先至係保羅樂意見到嘅教會，係人人都為咗神喜悅嘅事情多行一步，多行幾步，多行好多步，又感恩自己有能力為神多行嗰一步，而唔係咧輕看甚至指控嗰啲比你行少幾步嘅人，都係一種智慧嚟㗎。我估咧人係上咗一定嘅年紀，你會開始明白啦，能夠多行一步，本身咧係一種神嘅恩典嚟㗎，係咪啊？就算我都覺得係㗎。我尋日啱睇新聞，以前有一個飛人叫保特，大家認唔認識啊？嗰個新聞咧係話保特而家有肚腩，同埋咧佢話自己因為唔使運動湊仔好各樣嘢咧，總之，然之後咧話自己上樓梯都開始喘氣。保特喎，你知邊個啊嘛？即係以前嗰個咧，知啊嘛？破咗好多世界紀錄，咩9秒52定9秒已經跑完100米嗰個。而家佢話佢上樓梯都喘氣，跟住佢就話咧，訪問最後就係話咧，哎呀，我都真係要開始去慢跑啦。多行一步，能夠多行一步係種恩典嚟㗎，又唔需要去介懷神點解淨係或者俾你有更多嘅感動、更多嘅恩典去原諒啦、憐憫啦，有俾你有更多心力啦，去等待其他人嘅回轉或者改變，因為你有多一點嘅心力都係恩典。你能夠喺多行一步咪就係腳啦，心都係啦，能夠多行一步本身係恩典嚟嘅。總結啦，公義咧常常嘅諗法都係按着其他人應得嘅去對嗰個人啦，即係佢應得幾多咪俾幾多佢咯，我應得幾多咪一定要幾多咯，少一個崩都唔得咪公義咯。外國講嗰樣嘢咧係放下自己應得嘅，成全其他人。不過我哋應該留意到兩者喺我哋嘅所相信耶穌基督身上都係佢係成就咗，公義成全咗，愛亦都成全咗，亦都係呢一份愛照亮呢個世界。我哋被召，如果有一個原因呢，係要活出呢一份嘅愛。而無論我哋嘅生命氣息、體力、心力，如果仍然感覺到係神係加添緊俾你，我相信呢都係為着愛呢一個原因。跟住呢，喺回應之前呢，係啦，就問大家3個非常之簡單嘅問題。好，我哋大人細路都可以答呢個問題。你覺得唔中意佢嘅，你就送俾一個你覺得中意嘅人啦。第一個問題呢，就係啦，愛同有一種嘅顏色係絕對冇關係嘅，嗰種係咩顏色呢？哦，1、2、3好唔好啊？放低手，見到啦，放低手先。1、2、3。Kilian 放低手唔該。好，1、2、3。哇，係 Kilian 啦，大嗌啊！咩啊？係啦，紫色，你出嚟攞。紫色。好，第
二條問題呢，就係有啲似上一次上個禮拜問過嘅問題，就係呢，今日係講咗哥林多前書嘅經文，講咗2章嘅例子，邊2章呢？唔好嗌出嚟啊，因為咧隔離偷聽到。好啊，得啦嘛，有2章嘅，因為好預備1、2、3。咦，我姑姐好快喎，有姑姐。係啊，邊2章啊？唔係係啦，呢個13章，仲有另一章有講過嘅。咩啊？幾章？係啦，勁啊！好嘢。好，你嚟啊！好，跟住咧就係頭先呢個愛嘅篇章，哥林多前書13章第4節一開頭。頭10個字係咩呢？愛嘅篇章頭10個字。好，得啦嘛，應該好容易啦。係啦，愛嘅篇章頭10，即係哥林多前書13章第4節開始，頭10個中文字，唔計標點符號，係咩呢？好，得啦嘛，好容易嘅，嚟啦，1、2、3。咦，但佢真係阿勁快啲喎，你真係講得到，你出嚟啊，你出嚟講。喂。愛是恒久，又有恩慈。